Hello，大家好，我係老油條啊，郵輪嘅油。咁之前同大家講過啦，疫情底下犧牲咗嘉年華郵輪啦，同埋呢個皇家加勒比海嘅郵輪，同埋一啲細嘅郵輪公司嘅郵輪品牌啦。咁啊，今日就想同大家去講一講兩間係幾有規模㗎，但係咧喺疫情底下都捱唔住嘅郵輪公司啦。咁啊，雖然話呢兩間郵輪公司咧唔算得係咩主流嘅郵輪公司啊，但係如果講起佢哋嘅船隊啊，歷史性真係好強㗎。我就真係估佢唔到，原來全世界最老嘅郵輪已經係一個70幾歲嘅老婆婆嚟噶。咁喺聽故仔之前咧，就記得訂閱我嘅 channel 同埋 like 埋 Cruising Bird 嗰個 Facebook page 啦。咁而家咧，首先同大家講一個好勵志嘅故仔先。Pullman Tour 8萬郵輪，雖然話疫情底下佢頂唔住係需要破產噶，但係我覺得咧 Pullman Tour Cruise 咧，其實算係喺呢個郵輪界咧，算係一個瀟灑走一回噶啦。咁其實人生求乜嘢啊？我諗大家都識一句說話噶啦，不在乎天長地久，只在乎就係曾經擁有。本來 Pullman Tour 喺90年代成立嘅時候咧，係喺馬德里一間 travel agency 嚟嘅啫。咁之後咧就覺得賣郵輪房啊，不如自己做郵輪啦。咁喺2000年嘅時候咧，就自立門戶，就開始做自己嘅郵輪啦。一路直至到2006年咧，就俾西班牙公司 Springwater Capital 同埋 Royal Caribbean International 咧，以49% 同埋51% 咧合股擴展業務嘅。Pullman Tour 一度成為西班牙最大嘅郵輪公司啊，主要嘅業務咧就係服務對象咧就係講緊係西班牙市場嘅，船上主要講咧都係講西班牙文，某幾隻船啊更加以 all inclusive 啊去呢個形式去銷售㗎。咁即係話咧，船上就任飲任食，以溫暖嘅服務形式同埋友善嘅工作人員態度咧為核心嘅一間郵輪公司嚟嘅。Hey Man 咧就曾經同我講過，佢見過香港咧有旅行社曾經做過 Pullman Tour 嘅一隻 Horizon 咧，就係講緊6日5夜行杜拜嗰邊出發嘅，包酒水包晒所有嘢，都係講緊2000到3000蚊。港紙啊，仲有最少3日嘅靠岸啊，真係抵到爆啊！咁喺營運咗20年嘅期間咧，曾經有18隻船咧，唔同嘅船啦，就喺 Pullman Tour 度服役過嘅。咁直至到2020年嘅6月22號宣布破產嗰一刻咧，呢個船公司咧就剩翻4隻船嘅啫。佢哋分別就係第一隻船 Sovereign 君主號，1987年船74000噸，船齡咧係33年嘅，來自於法國船廠，前身咧係 Royal Caribbean 嘅 Sovereign of the Sea。海洋君主號由1988年啦到2008年之間咧，都係服役於 Royal Caribbean 嘅。咁2008年後咧就轉會過咗去 Pullman Tour， 改名成為 Sovereign 君主號。Monarch 帝王號1991年船74000噸，船齡29年，來自於法國船廠嘅，前身咧係 Royal Caribbean 嘅 Monarch of the Sea 海洋帝王號，由1991年開始咧到2013年都喺 Royal Caribbean 度服役嘅，跟住到2013年咧就轉會過咗去 Pullman Tour， 改名成為 Monarch 帝王號。因為疫情嘅關係，公司倒閉，喺2020年7月22號咧，呢兩隻船咧正式喺土耳其上岸㗎，成為第一批報廢拆解嘅郵輪。Horizon 地平線號1990年船47000噸，船齡就31年嘅，來自於德國船廠。呢隻船喺90年到05年嘅時候咧，就係服役於 Celebrity Cruises 叫 Horizon， 然後喺05年到09年嘅時候咧就服役於 Island Cruises， 改名叫做 Island Star。09年到12年嘅時候咧就喺 Pullman Cruises 嗰度咧就改名成為 Pacific Ocean。12年到17年之間咧就曾經過檔過去法國船廠嘅，然後到咗2017年咧就回歸 Pullman Tours 咧，改名成為 Horizon。Zenith 天藍星號1992年船47000噸，船齡29年，來自於德國船廠嘅。呢隻船啊喺92年到07年間咧喺 Celebrity Cruises 咧嘅時候就已經叫 Zenith 噶啦，然後07年嘅時候咧就轉咗去 Pullman Tour Cruises。其中喺2014年到2017年之間咧，都過檔過去法國船廠嘅。但係同樣地啊，喺2017年咧就回歸於 Pullman Tour 啊。本來喺2019年嘅時候咧，同 Peaceboat 達成協議啊，係準備去賣俾 Peaceboat 去成為下一代嘅 Peaceboat 㗎。不過好可惜啊，全球嘅疫情加上 Pullman Tour 面臨破產啊，最後 Peaceboat 只能夠放棄 Zenith， 然後換成呢個新 Princess 接任嘅。咁而另外一間咧面臨破產又好值得我哋懷念嘅公司咧就係 CMV 啦 ，Cruise and Maritime Voyage， 成立於2010年嘅英國公司，主要嘅航線咧都係講緊英國、澳洲同埋呢個美國嘅。
船隊裏邊大多數嘅船咧都係啲昔日以航海家命名嘅郵輪嚟㗎。CMV 嘅市場定位咧就係提供小型嘅傳統英國郵輪風格 No-Fly Cruising Holiday 呢一種咁嘅郵輪假期啊。呢間公司咧可以話係十分傳統啊，同埋有佢嘅獨特性㗎。大家可以細心留意下以下郵輪嘅片段，我可以話俾你聽，我個人真係認為經典嘅郵輪就真係唔同嘅，無論係船嘅外形啦，又或者係呢個氣勢嘅程度嘅感覺咧，都俾人哋與別不同嘅一種感覺。本來 CMV 啊雄心壯志啊，一路諗住繼續買一啲舊船去擴充自己嘅船隊啊。啱啱喺疫情開始嘅時候啊，郵輪咪大平賣嘅，佢仲雄心壯志諗住收購呢個P&O Australia 嘅 Pacific Dawn 啦，同埋 Pacific Avia 嘅。不過當時啊，佢就低估咗個疫情，喺郵輪未復航之前，自己已經破咗產啦。今日咧就花少少時間，大家去了解下呢間郵輪公司，有心理準備啊！呢間郵輪公司嘅船咧，甚至乎係老過我同你嘅。Astoria 1948年船15萬噸船齡73年，建於瑞典船廠嘅。呢隻船啊喺船隊裏邊唯一一隻註冊咧喺葡萄牙嘅郵輪嚟嘅，前身咧係 Transatlantic 嘅客輪啊 Miss Stockholm 啊。斯德哥爾摩號，直至到1993年嘅時候咧，先改建成為郵輪咁嘅樣㗎。Astoria 嘅一生咧就服務過11間唔同嘅船公司，直至到2015年嘅時候咧加入 CMV 旗下咧，直至到2020年咧 CMV 宣布破產解散嘅。Marco Polo 馬可孛羅號1965年船19000噸，船齡56年，建於德國船廠嘅。喺2021年嘅1月咧就宣布正式上岸嘅。前身呢隻船咧係一隻蘇聯嘅遠洋客輪嚟㗎 Ocean Liner， 直至到1991年嘅時候咧改名成為 Marco Polo 咧，直至到最後拆解嗰一刻嘅。Marco Polo 呢隻船咧係現有嘅郵輪好少數具備有 Ice Class 嘅郵輪嚟㗎。雖然話一 C Passenger Ship 嘅級數 Ice Class 咧就唔算話太勁，不過咧喺現今嘅郵輪嚟講咧真係好少有㗎。Marco Polo 由 Ocean Liner 演變成為郵輪咧，一生咧就曾經服務過7間個郵輪公司，最後2010年加入 CMV， 直至到倒閉為止嘅。Magellan 麥哲倫號1985年船46000噸，船齡36年，建於丹麥船廠。喺2021年嘅1月31號咧正式上岸嘅，係屬於 Holiday Class 嘅一隻船啊。同時間亦都係最後一隻拆解㗎。1985年到2019年期間咧就係屬於 Carnival 嘅 Holiday 啦。09年到15年期間咧就賣咗俾 Iberia Cruises 改名成為 Grand Holiday 嘅。到2015年啊就直接轉會過去 CMV， 直至到而家。本來 CMV 宣布破產拍賣呢隻船嘅時候，有機會係賣俾 Sea-Jack 嘅。之前都講過啦 ，Sea-Jack 收咗好多舊船噶嘛。不過咧，因為營運成本嘅問題咧，所以最終咧 Sea-Jack 都係要放棄嘅。最後而家送去印度拆解。咁從此以後咧 ，Carnival Holiday Classes 咧就成為咗Astor 阿斯特號1987年船46000噸，船齡33年，建於德國船廠。呢隻船咧原先係為咗彌補修咸頓到南非嘅 Cape Town 之間咧唔穩定嘅呢個 Ocean Liner 嘅航線而設計而建造嘅船嚟㗎。不過當年落水一年咧，南非政府就決定放棄咗佢呢個客運嘅業務啊，然後就轉手賣俾前蘇聯4間唔同嘅公司。最後咧1995年咧重新叫用翻呢個 Astor 嘅名嘅。咁喺2013年咧就加入 CMV 嘅船隊，2020年咧10月就正式宣布上岸拆解嘅。Columbus 哥倫布號1989年船63000噸，船齡32年，建於法國船廠。喺1989年到97年間咧，呢隻船喺 Princess 旗下其實係做緊 Star Princess 㗎。97年到03年期間咧就轉會咗 P&O， 就改名成為 Acadia。03年到10年咧就賣咗去 Ocean Voyage， 改名成為 Ocean Voyage。10年到17年嘅時候咧就去翻 P&O Australia， 改名成為 Pacific Pearl。2017年之後咧就賣咗俾 CMV， 就叫做 Columbus 啦。Vasco da Gama 韋斯科達加馬號1992年船55000噸，船齡29年，建於意大利船廠嘅。呢隻船咧喺1992年到2015年嘅時候咧係 Holland America S Class 嘅船嘅第一隻啊。嗰陣時咧就係叫做 Stederdam 嘅斯特丹號。
喺15年到19年間咧，就過檔 P&O Australia 改名成為 Pacific Eden。2019年咧就賣咗俾 CME 改名成為 Vasco da Gama。不過唔好彩嘅就係咧入隊唔夠1年咧 CME 就破產啦。而家咧就賣咗俾 Mystic Cruises。咁預計疫情之後咧就會做翻啲英國、德國、葡萄牙嘅行程嘅。咁睇依家呢個情況咧，成個 CME 船隊裏邊咧就只剩翻最年輕1992年嘅 Vasco da Gama 啦，同埋1948年嘅 Astoria 呢兩隻船咧係可以留低，暫時未講係一定會拆解㗎。咁真心希望啦，有人可以睇啱呢個 Astoria 呢個70幾歲嘅老婆婆啦。咁因為喺歷史上咧，佢係真係最老嘅一隻郵輪。咁睇下有冇人睇啱佢去做一個郵輪嘅博物館又好，咩都好啦。我相信咁有價值嘅歷史性嘅郵輪啊，郵輪迷一定會去睇噶。等呢隻老油家唔使再日日出海奔波勞碌咁辛苦啊嘛。疫情發展啊，已經令到全球郵輪業足足停咗1年啊。上帝關咗你一道門啊，一定會幫你開翻個冷氣嘅。希望疫苗來臨嘅時候啊，大家可以更快咁過翻啲正常嘅生活，坐更加多嘅郵輪啦。以後咧就唔會再有郵輪公司再宣布破產結業啦。而今次就真係希望同埋祝願所有嘅郵輪公司可以喺個亂流之下平平安安度過嘅。今次嘅郵輪回顧咧就差唔多啦，希望大家會中意呢個1連3期嘅我同 Cruising Bird 嘅分享合作啦。咁以上嘅資料咧，大多數都係嚟自於 Wikipedia 啦，同埋各大 Facebook page 嘅。如果有錯漏咧，就希望大家多多包涵啦。畢竟有啲船咧年紀就比我仲要大，部分嘅影片啦同埋素材咧係 Cruising Bird 親手提供嘅親手影嘅作品嚟噶。如果大家中意，記得喺 Cruising Bird 嘅 Facebook 嗰度睇下有冇更加多嘅郵輪資訊，你會中意啦。好啦，多謝晒，咁下次見啦 ，thank you，拜拜。